今日係10月10號，哇，好好陽光啊！我哋由酒店出發到去現場採訪。今日嘅特約記者搞震傳媒輝輝報導。哇！咁快就到啦！咁前邊呢座呢，嗱俾大家望下先。嗱呢一座嘅高樓呢，就係應該係嗰個 shopping centre 嚟㗎啦。咁就我哋而家過馬路啦，過去啦。前邊呢個大型 LED 顯示屏呢，喺度不斷喺度賣緊廣告啦。咁其中呢，我哋見到係有賣 Macau 嗱，見到啦嘅廣告嘅。係啦，咁啊宣傳下呢一個 mall 嘅活動咁樣啦。我哋都一路行啦，向前行就問咗人哋個 East Court 喺邊度。咁個姐姐咧就叫咗我哋向前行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啦，見到感受澳門喺前邊咯喎。啊，為咗更加能夠可以感受呢一個氣氛咧，我哋喺上邊樓上咧就拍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大家望下啦。哇！好大型嘅一個展覽啦，咁好多澳門嘅主題啦，咁有隊 band 咧，一陣間就會係表演啦，係啦。係，一陣間佢5點鐘咧就會喺度表演啦。會過嚟啊！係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係澳門特產嚟嘅。係啊，我哋特登連咗，即係幫佢宣傳。我有食噶嘛？有冇買？巨人下再狂作絕殺技也未過關，勁硬班換味還要悶越淡越是限，未近視亦要護眼選擇選項轉